埋飛近啲得唔得啊？我吸住咗都幾定我覺得。OK 㗎都。係咯。可能我嗰日咧地方細咧，有點而緊張咯。依度吸就真係定好多啊感覺，即係場地問題啦。接唔接手啊？唔接。快啲啊！佢要落，佢要落啊！吸啦，我落啦。好浮啊！好浮啊！有冇 set pitch 添啊？嚇？有冇 set pitch 添啊？點pitch 穿啊？我落唔翻嚟喎，係咁。挨到落啊嘛！快啲攞喂！拍挨到落啊！哇！係啊，冇乜力啊。冇力仲唔返嚟？副 pitch 應該唔夠彈喎。打到喎！哇！幾撚暴力啊！仆街！會同佢飛人啲咩事？佢對啲咩事咁飛啊！仆街！但係佢都頂到喎。但係個 pitch 有冇 delay 啊 ？TikTok 難啲。係。有少少係嘛？但係 OK 喎。TikTok 嗰下做得唔靚。係咯。哇！做咩？做高難度動作。係咯。一個你不過咧，嗰個delay都delay得幾勁喎。係㗎。轉數可能高咗少少啦。會唔會啲雙鋪用翻啲大力啲嘅雙鋪會冇咗呢個問題咧？唔會。都好晒，都係膠推膠。唔係啊！如果你大力啲，佢係膠推膠，佢大力咗啊嘛。佢棘住就係棘住啦。唔係塑膠始終係塑膠，冇得講啊！佢去唔到個轉數就去唔到個轉數。落咗油㗎嘞喎。唔係你落咗都係塑膠嚟啊嘛。落咗變金屬。喂，塑膠同金屬兩樣嘢會唔會摩擦力冇咁高咧？用挨到 landing 啊喂！用挨到。佢個 normal 好浮㗎，係落唔到㗎。我未 set 好個 normal 啊，因為。嗰度又好撚大。你想點留翻啲電俾我得唔得？
唔係啊，我想靚㗎。咁有咩問題咧？慢慢收油。佢唔慣用挨到靚啊嘛。挨到啊！前邊玩啊喂！哇！翻啦！哇，北喎！拍到㗎你？梗係得。landing 啦！接翻到喎！我屌，喂撞到喎，唔差喎又，冇乜分別喎又，同大機，同大機真係冇分別喎，條尾較慢啲仲好。